收租嘅業主咧，咁咧就記住咧，喺譬如嗰個租約完咗，或者係開始之前洗一洗部機，因為咧租客咧通常啊，以我哋經驗好多成日洗嗰啲機咧，都係啲租客完咗之後咧，跟住收翻層樓一部機咧係污糟到嚇死人嘅。咁所以咧，記住，如果你收翻層樓 check 部冷氣機，如果真係個租客冇自己洗機嘅話咧，你唯一機嘅咧就係收翻層樓嗰陣時洗一洗佢，如果洗一洗佢咧，對你部冷氣機嘅耐用程度咧係會好好多嘅，因為佢起碼唔會咁容易塞嘅水管啦，因為塞咗水管咧再通翻咧，即使通得到都好啦，都會可能將來都會漏水，咁啊又好麻煩，係啦，因為入邊有啲潺咧塞住咗喺啲即係喺個水管度咧，如果塞到太多太遠嘅話，要經常通佢，咁你就會嘥好多錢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收租業主咧，記住有機會嘅話咧，即係有機會咧就洗一洗，因為租客係唔會同你保養保證嘅。你可以睇下呢一個收租盤，睇下入邊全部都係黑色嘅，發晒毛啊！根本就全部都黑色嘅，係好恐怖嘅事嚟嘅，係啦，所以記住啊！